大家好，我係雅典娜，好開心咧，我繼續同大家喺大情大性大氣電波裏邊咧分享我嘅生命故事。咁上一集咧講到咧，我認為啦，親密關係咧係成長嘅快道，再加上咧而家即係社會形態嘅衝擊啦，小三小四出軌不絕啦，更加咧就係最好嘅學習時機。咁當然啦。呢刻唔係講緊風涼說話，如果大家有聽我上一集嘅分享，我諗相信係深深體會到，其實我真係試呢個突破自己啦，係重新去重生嘅一個轉機吓，有幾大嘅痛，我哋就有幾大嘅成長，有幾大嘅衝擊，我哋就能夠有幾大對生命嘅收穫。同埋最後係讓自己同埋身邊最親密嘅人都能夠自由，咁呢個係我嘅信念。可能大家如果有聽我嘅即係成長篇嘅時候咧，都有了解過聽過啦吓，我嘅成長背景吓，我係嚟自一個非常傳統嘅家庭啦吓，咁所以有好多覺得應該做嘅嘢啦，我係一個應該小姐啦吓，咁同埋我都好孝順好善良啦，所以孭咗好多屋企家族嘅責任啦。喺細個嘅時候已經覺得我應該幫媽媽手去照顧細佬妹啦，成日都覺得自己做得唔好啦，自己不足啦。咁所以我嘅人格特質咧，其實係好多焦慮啦，好多內疚啦咁再加上我曾經試過被非禮啦。所以我覺得自己其實唔好啦，甚至潛意識覺得自己有唔乾淨嘅地方啦。對於自己嘅情慾咧，亦都有好多好多嘅批判。當我自己對內在有咁多嘅抗拒，我就好容易投射喺出邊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如果男性佢有好色啦，佢鹹濕啦，或者佢嘅情慾好強嘅時候咧，我就會覺得佢係一個唔好嘅人，甚至有鄙視。咁同時咧，大家都聽過我上一集講過啦，我其後啦，先至真正去探索咧，原來真係男女大不同，雌雄極有別啊！咁原來即係生理性嘅原始衝動咧，其實係每個人性都有㗎，直到我能夠接納翻我身為一個女性，其實我都有生理上嘅情人，我都有我原始慾望嘅衝動嘅時候咧，我先至真係豁然開朗，睇到呢個世界更大更闊嘅面相，更加知道我自己嘅無知。咁無論點啦，所以喺咁多情況之下咧，我有好多內在嘅信念咧，係我自己從來都冇梳理過嘅，亦都唔知咧呢啲信念咧影響緊我好緊要，等於冰山下邊嗰個令到鐵達尼都沉船嘅嗰個咁災難性嘅狀態。咁所以咧，點解咧我都好鼓勵大家咧多啲做一啲咧探索自己信念系統嘅一啲嘅工具啊，同埋練習。因為咧我不知道的咧，即係呢啲大信念啦，係原來影響得我哋好緊要，好緊要。所以咧喺我開始成長嘅時候咧，我都講過啦，因為我父母咧係非常非常重視家庭啊，同埋佢哋係盡晒佢一生所能咧去捍衛家庭嘅和諧。咁所以父母俾我嘅原生家庭嘅信念咧，亦都係覺得屋企係最重要。而維持一個家或者建立一個新嘅家咧，就係婚姻。所以咧，我細個嗰時咧，從來都唔知道咧自己咧想做一啲咩工作㗎，甚至都唔知自己咧有啲咩夢想會想去旅行，會想去學一啲即係特別嘅嘢，冇㗎。我淨係知道細個就要讀書，讀完書就要做嘢，做完嘢20歲到咧就需要結婚，搵個人結婚。我甚至以為呢個真係我渴望嘅嘢，甚至亦都認為咧
傳統嘅兩性親密關係，即係婚姻關係啦，係當時嚟講吓，係最大嘅幸福嚟㗎。咁而擇偶嘅條件咧，都好有趣，就係潛移默化咧，係接收咗我父母覺得嘅一啲好男人、老實男人應該有嘅嘢吓，包括咗千祈唔好咁有錢，因為喺我父母嗰個年代咧，有錢嘅男人咧就會拈花惹草吓，冇人知道原來呢個係本性，係覺得有錢先會咁。而家我諗我哋睇闊啲啦吓，可能而家有啲聽眾都會笑。其實我哋見到無數嘅渣男啦，或者咧係即係窮到即係自己唔會搵到生活嘅，但係佢有好多嘅女朋友，就係會照顧佢，無論係生活上嘅需要、情欲上嘅需要，甚至咧佢去玩啊，成日都會有佢嘅伴侶俾錢佢。咁所以呢個世界嘅緣分咧就係好得意嘅吓。正如上一集問過大家係緣啦，抑或係債？我喺呢刻嘅演繹咧，我覺得其實兩樣嘢都一樣。如果同親密關係裏邊嘅相遇係業緣嘅話咧，我哋更加值得好好嘅學習，讓自己提升，讓自己成為更好版本嘅自己，然後將呢個業緣變成咗善緣，業債變成咗，將業債變成咗善緣，咁為我嚟講咧，就係真正嘅功德無量，亦都係為自己咧可以一步一步嘅解脫咯。好，話說回來，咁我自不然喺咁樣嘅吸引力法則之下咧，我就吸引咗我嘅前夫啦，一個老實嘅，一見到我就一見鍾情嘅男子咧，就成為我劇本嘅大配角啦。咁所以我雖然唔知我點解同佢結婚，同時咧上天就係安排一個男子咧，一見到我就覺得我係佢嘅理想伴侶，甚至好多嗰個錯覺啦、誤解啦，都係令到佢覺得咧我係佢即係好適當嘅終身伴侶。最後我哋就係如願地咧，好似金童玉女咁咧，人人都好羨慕嘅狀態之下咧結婚啦吓。跟住係啦，組成我哋嘅屋企啦。同時呢個係咪真係我內在真實嘅需求咧？其實我當時係冇諗過呢個問題噶，我係完全冇諗過呢個問題。應該小姐就係按部就班喺嗰個時間線上邊咧，完成晒我所有嘅嘢吓，包括買咗屋先結婚啦。結婚要擺酒啦，結婚2年之後要生兒育女啦，呢啲全部咧都係一一如實咁樣發生。但係同時咧，呢個清單雖然好圓滿，但係我裏邊咧好奇怪就係我冇感覺。嗱，原來咧好有趣嘅，真正咧我其後啦吓。喺身心靈嘅成長道路上邊咧，我先至知道咧，原來我哋嘅夢想啦，或者大家如果講得靈性啲嘅就係我哋嘅靈魂使命啦，究竟係乜嘢咧？原來係要探索嘅，而呢個探索咧嘅第一個關鍵詞咧就係興奮、開心、雀躍、喜悅。咁同時呢啲咁嘅狀態咧，喺我看似好圓滿清單嘅婚姻上邊咧，係一啲都冇出現到。但係嗰時嘅我咧，當然唔識咁多啦，就只係更加責怪自己，覺得自己唔知足。點解有咁多呢啲好嘅嘢喺我身邊，但係我仍然都好似裏邊冇感覺咁咧？咁當我嘅前夫啦吓，亦都配合佢嘅角色需要咧，好緊張，點解我成日都唔開心嘅時候咧，覺得我要求好高咧，我就更加之觸動我嘅情緒啦。正如我上一集都有同大家講，當我哋有情緒嘅時候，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契機去睇緊我哋裏邊發生咩事。
同時嗰時我唔識，我只係不斷將我情緒放大。當我唔中意我嘅前夫咁樣講話，我要求好高好完美嘅時候，我就發更大嘅脾氣，甚至更加將矛頭指向佢，覺得係佢唔識得點樣去氹我，點樣去愛我，然後會令到呢個親密關係不再親密。咁跟住我係用好暴力嘅狀態去對待自己同我嘅前夫，甚至喺我哋喺日常生活上，我哋唔會鬧交嘅吓，因為我哋好斯文，但係同時我哋好冷漠。我哋唔鬧交係因為唔想影響下我哋嘅孩子，唔想影響我個女，但係同時我哋嘅冷漠咧，更深嘅影響佢。咁我亦都好暴烈咁樣咧，喺性關係上邊咧，我用我嘅身體去拒絕我嘅丈夫嘅需要，咁所以令到我身體咧，出現咗生理性嘅病變啦，唔可以行房啦。咁我嘅前夫就自不然，因為愛錫我，亦都要接納或者係包容我呢個狀態。同時，每一個呢個我哋無意識嘅選擇咧，就會令到我哋嘅親密關係一步一步疏離，甚至背道而馳。咁最後就係係啦，喺我哋嘅婚姻差唔多20年嘅時候咧，就疑似小三出現。咁其實都好唔容易噶啦，互相忍耐咗20年先至疑似呢啲事情發生。咁同埋點解我會覺得講係疑似咧？因為亦都係好似上次話啦，當一啲嘅事情發生咧，我已經係嗰一刻俾我嘅情緒咧完全淹沒晒，我根本就唔知道事情究竟嘅真實性有幾多，但我嗰個覺得好受傷、好冇價值、被背叛、被出賣、被遺棄嘅感覺咧，就完全咧令到我失去晒所有嘅常態。我唔聽任何嘅解釋啦，我唔去梳理我自己想要乜嘢啦，我只係不斷咁批判啦、指責啦、咆哮啦，然後我身體亦都配合我咧，好多嘅症狀出現啦，令到我身心咧都完全唔似一個人，基本上係冇晒生命力。咁所以最後嘅話咧係無疾而終。雖然我哋都輾轉咧係拖咗成差唔多10年咧先正式離婚，但係喺呢10年裏邊咧，其實我都唔識得咧點樣去超越呢個困境，直到我真係願意睇自己，而唔係睇件事點樣去安排，而唔係睇要求對方點樣去重新承諾啊，做好佢自己。我嘅唯一出路，令到我可以藉呢個傷口變成出口咧，就係我往內看，我真係重新檢視究竟喺呢一個變化呢個衝擊裏邊，我發生緊咩事。正如我上一集亦都講過，物必腐而後重生。我差唔多係10年8載嘅時間，都係望住嗰啲蟲，我冇去睇原來喺婚姻關係裏邊10幾20年咧，我嘅唔開心究竟同咩有關？原來係同我根本唔識得愛自己，唔知道自己中意一啲乜嘢，唔知道乜嘢先係真正我內在嘅真情實感。所以我只係做緊一個角色人，而當冰山一角被撞擊嘅時候，自不然就 total loss 啦。咁所以點解我話疑似小三，就係其實根本可能嗰個只係一個曖昧，只係一個誤會，但我太虛弱啦，
我係冇辦法，即係睇當刻係好似我講嘅，最重要就係將自己定落嚟，照顧翻自己嘅內在需要，俾自己靜一靜，停低，重新去睇下我究竟想要點。如果當刻我真係能夠有呢一個法門，知道可以咁樣去做嘅話，其實可能我根本唔需要離婚，甚至可能會重新同我嘅前夫呢係有一個真正嘅溝通，咁我哋嘅關係可能就係完全係兩碼子事。所以20年嘅婚姻我都唔醒，直到上天話唔得啦，一定要一棍搏醒你啦，咁先至令我呢真係重新上路。咁呢刻我係好感恩嘅吓，因為係啦，喺呢10幾年嘅學習裏邊啦，真係令我知道我呢一生嘅課題其實都係關係裏邊。其實婚姻關係呢個咁親密嘅關係，我唔識處理，所以其實我同我嘅女啦上一集都有分享過啦嘅親子關係，我亦都係完全係喺五理無蹤。所以當我真係願意去重新審視睇翻自己裏邊發生咩事嘅話呢，我睇到有好多我之前冇發現嘅嘢，包括咗我真係知道原來我一路由10幾歲就以為唯一嘅呢個人生唯一嘅目標就係一個好傳統嘅婚姻關係，原來呢個直情係南轅北轍。我嘅內在其實係一個相對好自由，好渴望可以好 free flow， 甚至係對傳統嘅一啲嘅制約呢係好想去打開，好想去體驗好多唔同嘅狀態嘅一個生命嚟嘅。所以原來我需要嘅唔係傳統嘅婚姻關係，甚至建構嘅家庭，我需要嘅係真情實感嘅體驗。我能夠可以照顧到自己嘅需要，我就唔會覺得婚姻家庭係我生命裏邊嘅必須。咁如果呢個心態我能夠真實咁樣去面對嘅話，我就能夠吸引一啲同我一齊都係願意去不斷嘗試啦，好開放嘅去分享一啲真實嘅伴侶。咁正正就係我10幾年有另外嘅一個伴侶，我哋冇建立到婚姻關係，但係同時我哋真係好真誠咁樣溝通，好互相陪伴咁樣去成長同埋學習。咁亦都喺生命裏邊呢出現咗好多好多即係好 magic 同埋好感恩嘅體驗同埋經歷。咁所以當我哋真正去擁抱同埋享受親密關係嘅時候呢，我哋成個人嘅狀態呢係會更加感恩，同埋更加呢係重視，甚至係愛護我哋身邊嘅人。咁所以我而家對我嘅前夫係有好多好多嘅感恩。就算現實生活上我哋未必可以交流或者溝通到我對佢嘅謝意，但係我喺心靈空間呢，每一次都會感謝佢啦，多謝佢過去10幾20年喺我呢個親密關係裏邊嘅，即係呢個劇本裏邊嘅即係付出啦。同時呢，我甚至想同大家講呢，如果當我哋有一個新嘅伴侶嘅時候呢，如果我哋新嘅伴侶呢都願意感恩我哋嘅前度，因為如果唔係我哋呢個同前度嘅關係可以修和結束嘅話呢，其實我哋嘅新嘅伴侶呢係好難呢真正融入我哋嘅親密裏邊嘅。我講嘅係心靈空間吓，唔係真係需要係啦，
即係佢哋必須見面，或者必須真係用言語去溝通道謝。同時喺心靈空間裏邊咧，能夠感恩感謝，即係前度佢真係平和地完結呢段關係咧，對新嘅關係咧係一個好大嘅祝福。咁所以如果有緣聽到呢一個部分嘅聽眾咧，如果你哋都覺得呢個點子值得參考咧，我真係鼓勵大家可以嘗試，可以喺心靈空間裏邊咧去做呢一個收穫。咁另外咧就係關於婚姻關係改變咗之後，我哋點樣去照顧我哋嘅孩子？咁其實呢個亦都係好重要，就係我哋嘅心態咯。我哋如果帶住內疚，帶住覺得好似俾唔到孩子一個完整嘅屋企嘅話咧，咁我哋所做嘅所有嘅行為啊，外在嘅行為咧，其實唔係出於愛，係出於恐懼，驚孩子會責怪我哋自己帶住好多嘅內疚。咁樣嘅話咧，其實呢個能量咧係唔和諧，亦都會令到孩子好辛苦嘅。唯獨父母雙方都能夠面對關係嘅改變，同時繼續可以活好自己嘅人生，藉呢個經驗去提升內在更多嘅愛咧，父母能夠喺關係改變之後繼續都係幸福舒服嘅生活咧，孩子自然就會可以幸福自在咁樣繼續去長大去成長。咁呢個係我親身嘅學習，亦都係好深嘅體驗。因為喺婚姻改變嘅初期咧，我都係帶住好多內疚，所以我做乜嘢咧，我嘅孩子咧，其實都好大壓力，覺得唔開心。但係佢心裏邊又知我係想愛錫佢。直到近呢幾年啦，我真係開始活現自己更好嘅版本咧，我同孩子嘅關係咧就和諧咗好多好多。咁另一個就係關於啦，如果我哋有新嘅伴侶，甚至再次結婚咧，請我哋尊重我哋伴侶嘅孩子，佢永遠都唔係我哋嘅親生孩子，所以唔好期望我哋新嘅伴侶嘅孩子咧，會當我哋好似佢嘅父母一樣，咁樣係剝削咗孩子咧，係屬於佢親生嘅父母。我哋只需要同孩子好真誠、好平等嘅相處就可以噶啦。尊重孩子有佢獨立嘅生命。我哋新嘅親密關係只係同孩子嘅父母去創造，而唔係將孩子都擺埋入呢個關係裏邊。咁所以呢一點都係我哋都要值得留意嘅。尤其是身為女性咧，我哋嘅母性好強啊，自己即係可能即係覺得即係失敗啦，照顧唔到自己嘅孩子咧，就好渴望將所有嘅愛咧去照顧即係新嘅伴侶嘅孩子。咁呢個咧我屢見不鮮啊，就係一定係會有好大嘅衝擊，甚至孩子嘅即係對呢個抗拒嘅情緒咧，會影響埋咧你同你新伴侶之間嘅關係。咁所以衷心祝福有緣聽到呢一集嘅聽眾啦，你哋咧都可以喺親密關係裏邊咧，即係持續嘅成長，繼續提升你而家現有嘅親密關係嘅真誠度啦、親密度啦、甜蜜度。同時，如果你呢刻嘅親密關係可能已經係一個衝擊嘅狀態，請你真係返去自己嘅內在，去審視你自己嘅真實需要係乜嘢。我哋需要真係首先連結到自己，了解到自己，包容到自己，接納到自己，愛護到自己，我哋先至可以咧同對方咧創造真正嘅親密。好啦，今日嘅時間又差唔多啦，
再次多謝大家嘅收聽，好開心同大家嘅緣分。咁我哋嚟緊下一集再見啦，拜拜。